咁喺珠海咧，最受港澳客戶歡迎嘅一定係珠海嘅十字門啦。我哋可以睇到咧，依家我哋身處嘅位置咧，珠海會展中心，同埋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嘅景觀面咧，有橫琴嘅一個 City View 啦、IFC， 同埋前方咧就係澳門觀光塔以及新葡京啦。呢度咧係絕佳睇煙花嘅一個景觀面啦。嗱，唔單單有咁靚嘅一個三江交匯嘅一個海景以及 City View 啦，同埋呢度嘅商業配套亦都十分完善嚇。嗱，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呢一座就係喜來登，以及我哋依家望到嘅呢一座高嘅咧，就係珠海中心都有個瑞吉酒店嘅。以及呢度仲會有5個館嘅一個商都喺度呢，已經有好多港澳嘅朋友用腳投票話咗答案俾我哋知。咁呢度呢，海景房100萬起步就會有成交啦。咁啊3房2房都均有選擇嚇。咁啊3房個價格大概喺200零萬中間。咁我哋一齊帶大家上去睇一睇。華發商都嚇，依個就屬於十字門嘅 B 館，咁都幾期待嚟緊嘅 C、D、E 館，咁啊 A、B、C、D、E 一共有5個館嘅，係啦，同埋咧呢家依度咧就係一個十字門嘅一個輕軌站啦，咁啊坐車直到拱北口岸咧都係一個幾分鐘嘅時間啦，真係快啊！依家我哋就係睇樓上個單位，事不宜遲，快啲出發！呢一次咧。華發壓箱底嘅寶藏房源都攞埋出嚟，咁啊嗱呢一套咧就39樓，係啦，咁啊可以直面海景嘅，同埋咧嗱呢度嘅煙花景咧都係一覽無遺嘅，咁啊夜景都好靚，同埋下面咧就係會展中心啦 A 館嘅位置。呢一套單位咧100零萬200萬都唔使嚇，就有成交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再嚟睇埋呢2個房間啦，係啦嗱，小腰型嘅小廚房，哇，都係好實用嚇，空間係利用到極致嘅。咁啊，我哋再嚟睇埋呢一間嘅一個海景房啦，好靚嚇，好似呢啲單位咧，月收租咧，起碼都可以將人收到一個6000蚊嘅租金回報，係啦。第二間房就山景，同埋係有少少西下，但係咧我係幾中意陽光嘅，所以咧呢一間房都好正嚇。咁啊，成間屋嘅通透度咧都好完美嚇，同埋咧 set 埋冰箱位啦、鞋櫃都同你哋做埋好晒㗎啦。OK， 非常好。咁啊，小情侶2個人喺度住度假 ，good。仲要係樓下就係華發商都啦。嗱，如果你哋想要壓箱底嘅房源咧，係啦，記得喺評論區評論壓箱底，我會將所有嘅底工程房源、所有壓箱底嘅一個房源全部發晒資料俾你。OK， 下期見啦。